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哋會一齊去信心園咧，一齊去睇花、睇景、睇人哋彈琴。最緊要咧，過嚟睇一睇我。咁咧，今次咧，我哋會一齊去兩個農莊咧，去睇下唔同嘅盛放嘅花開盛放。咁咧，準備好咧，就一齊出發啦！各位觀眾們，大家好！今日咧就去元朗嘅信心園啦。咁我哋搭屯馬線啦，或者你用其他交通工具都好啦，嚟到元朗呢邊嘅 G 出口。咁我哋咧就呢度開始啦。跟住咧就經呢個出口去。咁我哋咧就會去到 G2 出口啦，東頭村呢個出口。咁下邊咧就有一個巴士站嘅。咁以前嚟嘅時候咧，都見到工人姐姐啦，會喺下面巴士站排隊。咁嚟香港咧，都知道晒啲有玩嘅窿路噶啦。我都嚟過呢度都10次8次啦，大概。咁因為咧嚟緊佢都可能會收地啊，所以呢度有冇下年，所以就睇一次就一次。哦，睇之後咧就有一個巴士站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過嚟呢邊啦，搭76A 個巴士。要今晚落車之後咧，留呢個馬路都比較多車會經過。跟住咧就沿住條單車徑啦，就向前行。咁基本上咧一路都會有呢啲指示牌嘅啦。咁前面啲師兄都大行腳解過嚟，其實跟住穿過咗嗰條隧道仔之後，就嚟到呢個。咁見到原來就有呢啲指示牌嘅，就可以繼續去行。所以都唔需要理條路係點樣窄又好，點樣闊又好啦，總之你見到有路就可以行，跟住就上車啦。見到一個好空曠嘅空地啦，咁就唔需要理，呢落翻去啦。沿住黃色個欄杆，繼續向住呢條路行。咁行到呢個位咧，差唔多就到信心園嘅啦。見到咧嗰邊就有一啲嘅咩喺度啦。咁至於右邊呢度咧就係嗰個入口。咁嚟到咧，理論上都要收50蚊嘅入場費嘅。因為信哥啦，即係信心園嗰個農場主人啦，都要花唔同嘅成本去維護嗰個園地啦，咁所以都係要交入場費嘅個正路。咁呢邊咧已經見到一啲打卡嘅造型主題。嗱，今次咧就係扮神社。我記得呢度真係有一個神社嘅裝飾設施。哦，好好好，係啦，放水試下度。一位，有朝行起上日第一次嚟。嚟咗好多次啦，但我想問咧，係咪都會收地嘅？會啊，應該可能27年3月第一啦。哦，27年3月，好啊。可能28年到啦，我哋就差唔多啦。一陣間轉頭俾10蚊你。好啊，呢就係個經典嘅打卡風車，幾靚嘅。今日都帶咗相機過嚟影相啦，但係呢部機咧，其實影呢隻黃色係有啲難度。咁可能360我睇得清楚個原色係點樣，一路行上去就係幾靚，自然風光。
得少少嘅遊人咧，就過咗嚟呢度，但係基本上都係冇乜人，可能大家都星期六日都去北上，咁我調翻轉南下嘅，同大家策略相反，咁所以基本上咧，你見到個牆都係可以一條友都過嚟飲影都冇乜問題。咁呢個區域都係太陽花嚟嘅。個太陽好曬。講一講咧，頭先點解要6對鞋啦？因為有個女人咧都幾 cam 嘅，佢係攞住張凳啦，可能呢度嘅凳嚟嘅，咁跟住咧赤腳，咁啊俾自己腳咧行到啲泥度，佢喺打卡攞張凳我周圍擺，咁就俾佢狗啦就去影相嘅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好污糟咯，係咯。咁不過佢中意咁做就有嘅啦。都要小心啦，因為啲泥地區咧，譬如呢啲位有濕泥，就唔好踩落。咁你都預咗對鞋可能就有啲污糟，行得呢啲地方，覺得田嗰刻開始。咁呢度有啲蝦咧可以買。已經所有啲貓，我仔仲鬧我添咧，係1分錢。隻貓死咗啊！啊！你阿媽死又唔見你喊喎。唔係有感情噶，佢唔有感情噶，你照過開佢，佢又跟你喎。得我經手咧都送。咩信哥？呢邊有啲零食啦可以買嘅，有一啲草帽啦，有興趣就可以去 shopping 下。佢咧每期都唔同嘅嗰個擺設，哇！今期呢個幾正，有冇啲師兄師姐識彈琴，可以過嚟彈翻幾首歌？呢個都係唔知夠唔夠力承重啦，有2條布帶綁咗落去都 OK 嘅，因為你可以坐喺度打卡。我試下呢個琴彈得先，彈到，咁可以悄悄地俾人去打卡啦。咁呢度繼續有一個應該唔拉得嘅大提琴啦，都唔預你拉呢位啦，啲小屋造型擺設啦，再加埋 farm，呢個打卡位都唔錯嘅，喺度打卡。咁小心呢度可能有啲村狗啦會叫嘅，咁都係叫嘅啫，安全嘅。呢個係啲花海隧道啦，人工製造嘅。就例如呢啲啦，咁但係咧因為困住咗，所以就安全。咁呢度咧唔知係咪適逢中秋節係咪之前？唔知仲未拆定點樣啦，有啲燈籠。但係有一年咧疫情嗰年就好騎嘅，係掛滿晒嗰啲細菌波波，咁一啲唔知綠色定紫色啦，就比較核突。呢個天梯啊，嘥咗。可以喺 IG 咧睇，好似頭2-3張相咧，個天梯會靚好多，唔係嗰種感覺。而家睇落已經係咁，大約係咁多啦。信心園嚟講，都係主要係向日葵為主，咁真係冇做其他嘢。不過嗰啲佈景係幾靚，興趣就可以過嚟去超下啦，帶朋友仔過嚟打下卡，支持下信科。因為頭先聽佢講都係唔係好多時候2027、2028咧就收地，咁就去起業嘅。咁呢個造型咧就夠晒靚啦，尤其是呢個位，啲花園雅座咁樣。咁如果呢度開壺茶喺度飲，係幾好咧？啊，飲杯咖啡都幾超呢個位。
差啲漏咗呢個享負盛名嘅鳥居，咁但係已經係做緊其他嘢啦，隔離。但係佢好多嘢都拆咗啦，其實。我哋行埋過去睇下先，有啲咩喺度啊？冇心喺度拍。有呢啲少少嗰啲香啦。咁如果往時咧，你見到紅色嗰個公共牆咧，係擺咗好多嗰啲叫咩啊？紙仔啊喺上面，跟住呢度有一堆遮咁樣空嗰啲鐵欄咧，係有一堆遮仔喺度，其實好靚嘅。咁但係都拆咗啦，唔知咩今次就咁有啲失色啦。咁去埋呢度就差不多啦。跟住就講下場。我想離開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去翻即係啱出咗嚟單車咁啦。之後會有巴士站咧，都係搭翻出嚟出翻去元朗啊啲地方。咁喺呢個孖煙通車河呢個位嘅就係76K 嘅巴士站。路過見到呢個啊，過嚟打卡，超正我覺得，把槍我誠實。終於都到啦，最後一段路真係跑落天，因為咧搭半左右4日落噶啦，而家大約搭3日啦，咁而家就整趕上嗰個黃昏嘅時候，所以要影又快啦。咁入邊咧，我唔知而家個狀態點啦，段時間冇嚟。咁以前有啲巴西龜啊，啲金魚可以睇下嘅，亦都有啲兔仔啦，要俾錢可以餵一餵佢哋。咁理論上咧入場免費嘅，咁但係你要燒嘢食啊，或者係佔用佢草地去做一啲嘢，譬如係野餐，長期佔用咧，可以露營啦、日營啦，咁就要收費。不過公德心我覺得，你心都掟落去。個黃鴨喺度幾得意。頭先咧有師兄咧都帶咗相機過嚟影呢度嘅。然後後邊嗰座山咧就係雞公嶺嘅地帶嚟㗎啦。咁會見到去到秋冬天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變到係一啲啡紅色啦，啲草變咗。咁夏天嘅時候就綠油油一片，所以係幾靚。呢度有啲小朋友嘅充氣設施啦，如果你有一家大細嘅，就可以過嚟玩下啦，或者打羽毛球啊都可以。咁前面呢個咧就係嗰個燒烤即係燒嘢食嘅地方。咁都有晒爐啦，因為放水之後有嘢食。盡全力衝刺。今年好似移咗位咁講，係咪個面積唔知係咪錯覺啦？佢細咗。得啦，稍微有啲蝕脹。已經過咗天，日頭最好天嘅時候，同埋黃昏啲光都開始弱咗好多。所以影可以影哇咁多啲嘢。我知我見啊，見咧。咁呢個咧就可以遠望到啦，片花田嘅，都加晒欄杆嘅。有一年咧，有啲人衝入去影啦，結果嗰個園主一路之後就鏟咗成片花田，所以大家唔使話，呢個就係香港人精神。今年就識做啦，唔好玩爛個花田嘅，咁就開始影相啦，都好鬼正。以前啲阿叔咧就喺度攞個手機，近佢懟埋去，就叫錢經心。有咁近啊，懟咁近，懟埋棵花度，就認真啲影就用相機好啲。不過而家手機都 OK 嘅，因為懟得夠埋咧，其實都係會影到嘅。
招都係對得好清楚。第一張咧就似模似樣噶啦，個效果會增翻少少。啱咧構圖大約係咁樣，個人再左啲，或者正中間都可以。咁你會見到有山景有花咧，咁就有層次感。即係譬如左邊係田，右邊係花，前面係人同埋山，咁個構圖有層次感啲。今集未出個樣，出下先。咁我都冇乜力行啦，咁就行咗一日，頭先仲要跑過嚟添。咁而家就唞下啦，喺個位度坐下，咁俾自己休息下啦。咁同埋見到咁大嘅草地咧，其實就好心曠神怡嘅。跟住睇下啲人喺度踢下波啊，或者放下狗啊，放下柴犬啊，或者一家大細吹下水啊，其實好 relax 嘅。所以咧，今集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咁陣間出翻去咧，如果想走嘅朋友咧，呢度係出邊有小巴嘅，係啦，咁就行一段小路就可以有個小巴站，咁就可以搭翻出去嗰啲錦上路或者係元朗嘅地方嘅。咁今集咧大約就去到呢度先，下次見，拜拜。